翻俾你，一定影翻。大家唔對師姐嘅情意咧，我哋希望朋友有送花送翻俾師姐㗎。請姐姐代表我哋所有朋友送啲送花俾師姐啊！請師姐接受，多謝師姐。好多謝佢啦，咁我哋而家歡送師姐，咁我哋大家用師姐好願意，好驚，都好多謝大家。其實咧，我成日都好低調啦，大家知。尤其是今次我一路都唔想為大家破費使唔得錢嘅。咁總之我好多謝大家嘅心意啦。其實大家每人寄一張卡俾我，已經好開心嘅啦。咁你而家叫大家破費使咁多錢，不過咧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我冇今日咁驚喜啫。多謝你姐，我哋齊齊講聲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好嗎？1、2、3，生日快樂，身體健康。多謝各位。咁我哋而家準備我哋晚餐。其實係祝我哋年年有今日啦，係咪啊？多謝事情。咁繼續聽完歌之後，到我哋。請姐姐請坐。
姐姐青春常駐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祝我哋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天。多謝姐姐，咁我哋去食手包喎。多謝姐姐，多謝你出席啊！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知唔知咩？多謝大家啦！你開咗計啦，開心啊！開心，真係好開心，好開心。我要同我一個好難忘嘅今日。係啊，我哋都好開心啊！祝大家身體健康嚇！你嘅生日願望係乜嘢啊？頭先許願嘅生日願望。做多啲身體健康啊！個個都身體健康。大家身體健康嚇！可唔可以講下師姐嚟緊時你嘅心情係點啊？好驚啊！其實我而家個心都好似好不掂。啱啱還住啊！你啊，都係啱啱還住我。我好大膽啊！即係要經歷到先至嚟咯。好過意唔過意嘅生活。我唔講啦，你正嘅嘢。可能師姐好開心咧。係啊！先多謝大家俾一個咁難忘嘅今日我啦嚇。多謝身體健康，多謝姐姐。寫住係 Happy Birthday to 姐姐 Princess， 姐姐會永遠係我哋心目中嘅公主，係咪啊？係萬人迷。好靚，我啲高嚟㗎。哦，許光啲啊，姐姐，許光啲啊，真係好啊！唔使排隊，唔係要排隊。